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春天啦，天氣開始逐漸回暖啦。呢個時候呢，人體嘅肝臟就處於旺盛時期㗎喎，而體內嘅肝氣過盛嘅話，就好容易會邪風入體，引致感冒啦、過敏性鼻炎啦，同埋咽喉炎㗎喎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款養肝潤肺、疏風散熱、化痰利咽嘅湯水嘅。咁我呢度呢，準備咗一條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牛蒡啦。咁牛蒡佢對於風熱感冒、痰多咳嗽、咽喉腫痛都有非常之顯著嘅療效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牛蒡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紅蘿蔔啦，咁佢有養肝明目、化痰止咳嘅功效嘅，而且呢，佢嘅味道甘甜清香。煲湯加咗佢呢，啖湯就會更加清甜㗎啦。可以有效地減輕感冒症狀同埋有溫肺止咳嘅生薑啦。咁我會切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，用嚟一齊煲湯嘅。另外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青橄欖啦。咁青橄欖呢，佢對於喉嚨腫痛啦、心煩翳悶啦、口乾口苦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㗎喎。咁因為原粒嘅橄欖擺落去煲湯呢，佢嘅功效就出唔到嚟㗎喎，所以呢，我會將啲青橄欖拍開咗佢先啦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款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經常要捱夜、應酬、夜瞓，對於肝臟呢都有好大嘅影響㗎喎。所以呢，我會用30個 gram 左右嘅石斛嚟幫手滋養同埋保護返肝臟嘅。好容易感冒咳嗽，好多時呢都係因為肺虛、肺燥而引致嘅。咁我就會用40個 gram 左右嘅花旗參啦，嚟幫手潤肺止咳、生津降火嘅。50個 gram 左右嘅海玉竹啦。咁佢同玉竹呢係兩樣嘢嚟㗎喎。咁海玉竹主要嘅功效呢係滋陰補腎同埋調和人體嘅氣血運行嘅。固本培元嘅桂圓肉對於神經衰弱、病後初愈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嘅。咁我呢度呢用咗大概40個 gram 左右啦。腰果佢嘅益處係非常之多㗎喎。佢有健脾補腎嘅功效啦，亦都有止咳潤肺、潤腸通便嘅功效㗎喎。若果腎唔好嘅話，就好容易引致腰酸腳軟、夜尿頻繁、胃口欠佳等等嘅症狀㗎喎。所以呢，我會用80個 gram 左右嘅栗子啦，嚟保護返腎臟嘅。有好嘅脾胃，我哋所食嘅嘢呢，先至可以更好地吸收㗎喎。而紅棗佢有促進食慾、調理腸胃嘅功效啦。咁我呢度呢，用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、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，
以上嘅乾品都唔需要提前去浸佢嘅，只要將佢哋徹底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喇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用明火嚟煲湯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至3.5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我想所有食材嘅營養都更好地融入啲湯水度啦，所以呢，我會用凍水同食材一齊開始煲嘅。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已經聞到淡淡地嘅花旗參同埋紅棗嘅香味啦。而各種乾品呢，亦都開始變到脹卜卜啦，湯水嘅顏色亦都變成咗透明嘅清茶色啦，即係話呢，食材嘅營養已經開始釋放緊，同埋融入緊啲湯水入邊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個細火啦，將個湯繼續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濃郁嘅花旗參香味同埋清新嘅牛蒡香味撲鼻而嚟，聞到呢一個香味，真係確實令人精神為之一振㗎。睇下琥珀色嘅湯水，每一滴都充滿住各種食材嘅純天然營養，淨係睇到都已經令到我好想飲啦。煲到軟腍腍嘅腰果，又粉又綿，口感都非常之唔錯㗎。啖湯水飲落嘅味道甘甜順滑，口腔入邊充斥住花旗參嘅香味，縈繞不散。呢個素湯唔單止健康，仲有非常之好嘅食療功效添噃。更重要嘅係，我冇落到肉落去煲嘅，所以呢，就唔使擔心會增加身體嘅負擔啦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飲湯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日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好味得嚟又有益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